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姑婆山啊！姑婆山旅遊區啊，呢度係咪啦？今日天氣都好好啊，係嘛？姑婆山呢度係我哋團友啊，導遊。睇啦睇你。係啦，我哋又出發啦，又去坐電車啊。姑婆山啊，姑婆山啊。睇咩？睇馬騮啊？係啊。唔睇啊！馬騮睇又翻轉頭先。上一次啊，去嗰個咩玉林係嘛？玉石林嗰度啊。呢次就冇方向，反方向去咗姑婆山呢邊啊。依家，因為我哋冇去過姑婆山啊。我等下同你哋解散咗之後，我又會行路翻出去。好開心啊！最緊要好玩，係咪？玩得開心，再唔玩就老啦。所以你哋可以行到仙官即係坐車嚟到仙官大遊園嗰邊行出去咯。每下園到仙官大遊幾長？應該大概1公里到嘅啫。哦，仙官就嚟呢度1公里到咋？即係離景區。哦，好近啫喎，咁又。茶是故鄉。茶是故鄉濃喺呢度。濃，唉，大茶園呢度。係啊，姑婆山大茶園啊。係啊，姑婆山大茶園。唉，你老時幾老啊？為乜嘢飲茶可以提神呢？為乜嘢飲茶有利於人體健康呢？唉，你識唔識呢？係嘛？茶是故鄉濃，酒是故鄉神。姑婆山呢度係，咁呢度賣嘢。姑婆山呢度行出嚟，因為入邊有嘢食。呢度賣票，呢度好多隻啊，好多呢咩啊？嚇咩鸚鵡呢咩咁嘅好多啊！馬騮啊，係咪？姑婆山嘅仙姑寨呢度啊，幾靚啊！入邊有嗰個民宿啊，1000蚊1晚啊呢度。入邊好靚啊，入邊啊，係咪到啊？夠鐘行啊！喂，夠鐘啊！喂啊！呢幾靚喎，又有嘢食喎，係嘛？係啊！嗱，先啲人行快啲。係。哦。呢個姑婆，真係好靚好靚，好多啊！呢條橋啊，行翻過去。